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下次打個電話俾我，我自己上嚟攞咪得咯。走嚟走去好辛苦㗎。你知道咪好咯？咁唔該，你得閒啊就翻嚟屋企飲湯啦。你見㗎，好忙啊嘛。忙？定還是唔想見家姐啊？見到面咪盞嘈。總言之咧，而家係你避下我，我避下你，一世人兩姊弟啊，唔通成世唔見面咩？有咩等完咗單官司先講啦。而家華哲好大問題啊！如果秀峰真係為我哋好嘅，唔該佢就放手啦，等我永標快快脆脆攞到筆遺產救華哲啊！阿媽講咗好多次啊，應該同黎永標講呢句説話。你以前係好聽阿媽話，而家係咪真係有咗老婆就唔使聽阿媽話，唔使理阿媽？你當我對佢有偏見又好，我唔信佢又好，振邦啊，你當係為咗阿媽啦。華哲真係對阿爸佢哋好重要。係佢哋啲心血嚟㗎。如果真係冇咗，佢哋年紀咁大啦，你諗住佢哋真係可以從頭再來咩？你以為佢哋真係捱得住咩？你揾我有咩事啊？我諗你都估到，係有關官司嘅事。官司嘅事我諗留翻喺法庭講好啲。真係冇彎轉咩？我冇得揀。你有。可以揀放手，你當係睇咗振邦份上，幫下華家，唔好再打呢場官司啦。又係呢句，點解你哋係都要逼我啫？點解係都要我放手啊？點解你唔勸下你老公放手啊？我知你有壓力，但我哋都好大壓力啊！我相信每一個喺華哲做嘅人，包括我、振邦，我諗你都係唔會想見到華哲搞成咁噶。自從你同永標開始打官司之後，我哋每次見到面，唔係嘈交，就索性避咗大家唔見，成個屋企好似搞到散晒咁。阿爸同媽咪都好傷心噶。冇錯，永標係我老公，我梗係會幫佢。但振邦都係我細佬，我唔想見到佢夾住喺你同屋企人中間啊！佢受嘅壓力係最大。如果你真係愛佢嘅，你幫佢諗下，唔好再打啦，好唔好？老婆，我去咗邊啊？咁夜翻嘅？我咪留咗言俾你，叫你唔使等我嘅。但係你喺留言入邊嗰把聲，好似好多心事喎。我諗清楚啦，場官司咧，我唔打啦。點解？遺囑主要嘅受益人係華哲，拖得越耐，損失最大嘅又係華哲。到時車廠冇咗，咩夢都冇晒噶啦。我最唔想見到嘅係你放棄。我哋既然係啱嘅，就一定要堅持落去。我先係原訟人，我要撤銷訴訟，係冇人可以阻止到我。你覺得我服咗俾倪永標，華哲就會有希望咩？或者佢會改變呢？變得咁天真嗰個咪就係你咯。記唔記得以前浩景園？我哋既然決定唔到嘅事，有天決定。我同你賭一鋪。好，我要花。又停電啊！
我都話叫個電工嚟整㗎啦，成日都要自己嚟。我攞電筒先。喂，你想出術啊？砸過。一你揀多次啦，花定字？字。開啊！你真係出術？你唔係輸俾個天，更加唔係輸俾我，你輸俾你自己。你如果唔係三心兩意嘅話，本來贏我就係你。呢個世界有時黑麻麻，睇唔清方向。但係你信我啊，我睇得好清楚啊。公義喺我哋呢邊，我哋一定會贏㗎。梁永標，我先問你，開門，梁永標。咩事啊？你挑撥離間，搞到個個走嚟逼秀峰放手。你做過嗰啲小動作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。呢件事已經交俾法庭處理，我唔想喺公司講私事。企喺度，我仲未講完啊！你做嗰啲衰，其他唔知，但我同秀峰知道得一清二楚。如果你仲有翻少少人性，我唔該你即刻放手啦！放手嘅係你啊！你已經除咗我家姐，你都華家分子啊！點解你睇住我哋大家死，睇住華之死啊？而家係邊個要告上法庭？係你老婆榮秀峰啊！係佢要害華家，係佢要搞冧華哲，打爛晒大家飯碗啊！你講夠未？喂！振邦，癲夠未啊？振邦，冇嘢嘛？得啦，冇事。振邦又係衝動得滯，點可以喐手打人嘅？不過佢都係緊張華哲先會咁做，你唔好怪佢。全世界得佢一個緊張華哲嘅，我唔緊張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華哲出咗事，你都搏晒命去揾資金，個個都有眼睇㗎。可惜有人嫌我做得唔夠，想趁呢個機會逼我放棄單官司咧。你係咪有咩想講？你可唔可以放棄單官司，庭外和解？連你都要我放手？我知咁樣做係對你唔住啊，但係為咗華哲咧，為咗華哲，你係要我二叔嗰啲遺產俾嗰個女人，等佢做華哲大股東啊？但係為咗救華哲，呢個可能係唯一嘅辦法嚟㗎。我一直以為你係最明白我，同我同一陣線，原來唔係。喺你心目中，華家所有嘢都緊要過我。對唔住啊，永標啊，永標。我出去，你瞓先都唔使等我。我大嫂唔係一直支持你嘅咩？佢支持嘅係佢哋華家，係佢支持我屋企，唔係而家個屋企。拍拖嗰陣時，佢阿爸講句説話啫，佢話同我分手。而家華哲有事，佢係叫我放手，寧願放棄佢老公嘅利益，都要搏下嗰個榮秀峰會唔會注資華哲，驚華哲有事，驚佢外家啲人唔開心。有時我真係唔明，到底我喺佢心目中嘅位置排第幾咧？你咁愛大嫂，佢一定會明白嘅喎。明係點啊？明都仲要咁樣做嘅，我係咪好失望？如果阿爸同埋阿姨快翻嚟上庭，完咗場官司咪好，唔使大家拗嚟拗去啊嘛。由於受到庫存量增加影響，需求減少，鋼鐵價格持續受壓。CRU 國際鋼材價格總指數一度下滑至130點。國際市場普遍認為跌勢未止，紛紛睇淡後市。財經新聞報導完畢。鋼材價格如果繼續跌，我哋連守都守唔住啦。即係話我哋連最後翻身機會都冇埋。
唔使咁擔心啦，阿爸，或者會有轉機咧。最衰銀行又唔肯借錢俾我哋。如果再冇流動資金，華捷隨時要停產，甚至要變賣資產添。其實如果秀峰肯撤銷訴訟，二叔個筆遺產就可以解凍攞嚟幫華捷。可惜佢始終都係咁固執。我喺度諗緊，你同阿秀峰都係諗住最後將啲遺產注資落我哋華捷嘅。咁你哋可唔可以嚟一個協議，將筆遺產交俾第三者嚟去託管？唔得，咁咪即係將華捷交俾外人。華捷係我哋華家嘅心血嚟㗎嘛，交俾第三者託管，好似唔係好恰當喎。其實只要係幫到車廠，我絕對贊成交俾一個公正嘅第三者看管倪生嘅遺產。你唔反對？不過呢個第三者一定要跟隨倪生嘅意願，將佢嘅遺產注資華捷，成為華捷嘅大股東。咁當然啦。但係如果佢唔認同你哋嘅中國汽車夢咧？其實中國已經有好多自主品牌嘅轎車誕生㗎啦。只要我哋堅持走呢個路線，我覺得佢哋已經係繼承咗我哋華捷。中國人造車嘅夢想，唔係我哋華捷嘅專利嘅。都講得啱啊！我相信振邦都係咁諗。其實只要筆遺產唔係落喺倪永標手上，我完全冇問題。永標真係咁樣講？咁秀峰咧？佢又冇提過自己喎，佢淨係強調唔可以俾永標接管嘅。睇嚟秀峰針對嘅只係永標。睇嚟佢對呢一筆遺產就冇私心嘅，應該對我哋嘅華捷係好嘅。咁有私心嘅就係永標啦。咁我又唔敢肯定，要睇佢之後做啲乜嘢先可以下定啦。我要離開香港幾日啊！永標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唔顧你感受，我叫你放手，係我唔啱啊！你唔好咁嬲我啦，嚇！我唔係嬲你啊，我啲緊要事要做啊！有咩緊要事啊？你阿爸今日揾過我，佢問我願唔願意接受第三者託管二叔嘅遺產。咁你意思點樣啊？我都覺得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嚟㗎。本來我都應承咗㗎啦，但我心尾諗下，我驚阿爸阿媽會唔應承。咁始終二叔係自己親人，佢哋反對都人之常情嘅。但係華捷依家等住救命嘅，再拖落去咧都唔係辦法。所以而家我咪諗住去揾阿爸阿媽翻嚟咯。只要佢哋肯出庭作供，單官司就可以快啲完。就算佢哋唔肯出庭，我都會勸服佢哋由第三者託管二叔嘅遺產。咁華捷就可以快啲有錢渡過呢個難關。但係依家都冇人知佢哋匿咗喺邊，點揾啊？我都冇頭緒㗎。我諗可能佢哋會翻鄉下咯。咁即管都要搏一搏㗎，我都要盡力救翻華捷㗎嘛。永標，你為華捷做咗咁多嘢，如果再有人質疑你嘅話，我一定會同佢撐到底。有你支持我已經夠啦。Sorry 啊，晏咗。唔緊要啊。帶嘢食先啦，仲趕翻開會。一個 set lunch，你咧？一樣啊，唔該。好，多謝。突然間咁多嘢做嘅？都唔知倪永標搞乜，忽然之間話要行開幾日，全部手尾我哋跟晒。佢要行開幾日？佢去揾佢父母翻嚟，要咗單官司。佢咁樣做應該係想拖延時間，越拖得耐，華捷嘅處境就越危險。佢俾緊無形嘅壓力我，逼我放手。我一直都覺得佢好古怪。記唔記得我打佢嗰一日，我睇到佢鎖住自己喺間房度，鬼鬼祟祟對住部電腦。佢有冇話幾時走啊？今晚上機，但係咪真係揾到佢父母都過幾日先前？阿爸，我去緊機場啦，我安排好晒㗎啦，我見得閒咪過嚟陪下你哋咯。哦。阿爸，我有電話，唔講住啦，拜拜。喂，永標啊，昌哥啊，喂，我咪講過你冇咩唔好揾我嘅。我 check 個戶口仲未收到錢啊，
我驚你搞錯咗個銀行戶口 number， 所以想話你聽，我 send 咗個 email 俾你。你講咩話？放心啦，我 send 咗去你嗰個私人嘅 email 戶口啫，唔係公司嗰個，即係你平時用開嗰部手提電腦收嗰個啊。我電腦點會喺身邊啫？啊，係得啦，我盡快搞掂啦。你冇咩唔好再 send email 俾我啊，係咁啊。你阿爸咧？阿爸喺廚房啊，佢話難得話 uncle 你嚟到咧，點都要落廚煮翻啲嘢俾你哋食。真係唔該晒佢。咁你哋慢慢啦。唔該晒。我好中意呢度嘅氣氛，一家人齊心合力咁樣搞個鋪頭。我覺得呢度好有人情味，所以啖湯都特別好飲。阿爸，你約我出嚟食飯，係唔想叫我勸手風收手？振邦，你聽住，愛情係可以變化嘅，但係親情係永遠都唔會變嘅。青如只有你一個細路，你只有佢一個家姐，兩姐弟係唔應該有隔夜仇嘅。我同你阿媽只係希望一家人能夠和和氣氣、開開心心，其他乜嘢對我哋嚟講都唔重要。我明㗎啦，爸。係一陣，家姐。爸，唔好意思啊，都係做遲咗。唔緊要，嚟坐。我漏咗一份文件喺公司，我翻上嚟先。青如，嚟坐低，阿爸同你攞。嚟，家姐，飲碗湯先啦，趁熱啊！阿爸講得啱，兩姊弟唔應該有隔夜仇，無論發生咩事，都唔應該影響到我哋嘅感情。記唔記得細個嗰陣，我哋好中意爭住飲呢度啲例湯嘅？記得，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倒瀉自己個碗，你要俾你個碗我飲。咁你記唔記得家姐點答你啊？你話得我個細佬，咩都為我犧牲，所以就犧牲咗碗湯俾我。可能依家家姐未必樣樣嘢都會為你犧牲，但喺我心目中，你永遠都係我最錫嘅細路。
阿爸，快啲講華姐，我心嘅事啊！阿爸，阿爸。喂，秀峰，阿爸追咗事入咗醫院啊！吓？阿爸點啊？佢俾車撞到，受重傷。啱啱照完 X-ray， 醫生仲未出嚟。我阿爸佢點啊？放心，傷者冇生命危險。不過同佢照 X-ray 發現一隻脊椎爆裂，如果傷咗神經嘅話，有機會半身不遂，所以我哋即刻同佢做手術。阿爸可能會癱啊！點解？點解會咁樣？大哥，文漢，你啱啱先至開完刀，唔好喐，唞下啦。點解我隻腳冇晒知覺嘅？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我記得好似俾車撞到，我係咪傷得好嚴重啊？醫生話冇咩事㗎，係啲麻醉藥未過嘅啫。麻醉藥未過，點解背脊仲咁痛啊？點解我下身冇晒知覺？振邦，講俾我聽啊！講俾我聽。阿樂，你講俾我聽，你唔會呃我啊？你講俾我聽。大哥，醫生話你腰椎受損，下半身可能會失去知覺，亦可能會失去活動能力。我癱啊！快冷靜啲啊！我癱啊！文漢，你唔好。我會癱啊！我會癱啊！我唔可以行得㗎。我會我就行啊！已經咁大年紀，點解仲要佢受啲咁嘅折磨？點解？係我。而家爸唔係要返公司幫我攞文件，佢根本唔會搞成咁㗎。唔關你事嘅，傻女，冇咁諗啦。醫生，我阿爸佢點啊？嗱，我已經幫傷者咧係打咗止痛針同埋鎮定劑，等佢嘅情緒安定落嚟。而家佢最重要咧就係固定翻脊椎，唔可以亂喐㗎。
再亂喐，唔單止會引起劇痛，而且仲會令到佢傷勢惡化添。咁阿爸以後係咪都會係咁啊？咁就要等佢傷勢穩定啲，我先至可以評估到佢脊椎受損嘅程度係點樣啦。佢有冇機會行得翻啊？嗱，只要病人嘅脊椎受損程度唔係0度，經過物理治療，咁佢加強翻有用嘅肌肉咧，或者可以行得翻嘅。咁但係最重要就睇病人嘅意志啦。醫生，以你嘅經驗，大部分嘅病人幾耐先可以復原到？咁啊，真係因人而異啦。有啲病人可能3幾個月行得翻㗎啦，有啲可能因為心理因素，又或者傷勢惡化，要成1年啦、2年啦，甚至乎更長嘅。咁但係亦都有啲病人咧係會終身殘廢㗎。點啊？仲痛啊？對唔住啊，爸。如果唔係我會留咗份文件，你唔會真係同我攞。唔關你事，唔關你事。大哥，醫生話你而家盡量唔好喐，一定要好好休息，你有可能好得翻。華哲而家面臨咁大嘅危機，我搞成咁。你唔好再諗車廠嘅事啦，好好地休息，可以快啲出院啊嘛。出院？我諗我幾時可以出院？個天都唔知。阿爸，你唔可以咁快放棄㗎。我諗我有一段時間都翻唔到華哲啦。文同，文石，華哲就靠你哋啦。振邦啊，秀峰咧，秀峰見頭先唔係幾舒服，振邦陪佢出外面行下喎。佢哋翻嚟啦。嚟啊，秀峰。爸，呢件點啊？阿爸仲撐得住。唔係打咗止痛針嘅咩？仲痛啊？少少。阿爸，你話我聽，你有冇見到嗰架車嘅車牌？你有冇見到個司機啊？嚇？你俾阿爸休息下先啦，呢啲嘢遲啲先再講。阿爸搞成咁都係因為嗰個司機，我唔好俾你個衰人司徒犯外㗎。阿爸，你一定要諗清楚啊！嗰件事第一太突然，當時我最後見到嘅係個車頭燈嘅光。乜都睇唔到。阿爸，其實，秀峰，你點啊？叫醫生，叫醫生。冇事嘛？睇到我冇，頭先醫院咁激動，對唔住。唔關你事㗎。歐爺佢咁媽媽同家姐會喺醫院陪佢，唔使擔心。幫啊！點解我會撞啲咁嘅意外？我點解咁折磨佢？對唔住，我唔該發牢騷，冇事。我斟杯水俾你。
振邦，對唔住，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其實老爺佢，振邦，你冇事嘛？阿爸佢不嬲都好學識，好有自信。佢行樓梯都要快骨，打籃球又唔輸得。如果佢行咁細，坐輪椅，我驚佢受唔到呢個打擊。青如，咁啱嘅呢啲時間，我一到你就打嚟啦。咩話？阿爸撞車癱咗啊！哥哥個心好亂啊！永標啊，你而家即刻翻嚟香港啊！多個人睇住阿爸，睇住華哲，我哋會定啲噶。永標，青如啊，我好明白你嘅心情啊，我都想即刻翻嚟陪你。但而家阿爸出咗事，單官司更加要盡快解決。一日攞唔到二叔嗰啲遺產注資解決華哲嘅問題，你阿爸都唔可以安心養傷啦，係咪？我明白。所以我更加要盡快揾到阿爸阿媽，解決官司呢件事。你忍耐下啦，喺醫院陪住阿爸先。我一揾到阿爸阿媽咧，我會即刻聯絡你。你唔好諗咁多啦，自己身體要緊啦，知唔知啊？嗯。永標，阿嬌早咗啊？嚇！喂，我哋咧特登買啲生果俾你食嘅，冇嘢嘛你嚇？係咯。青如啱啱打電話嚟，話外父撞車下半身癱咗。癱咗啊？陰公咯，你20歲先搞啲咁嘅嘢，你使唔使趕翻去睇下咩情況？翻啦，一係咁話。我都想啊，但而家唔係時候。咁仲要講咩啊？華哲嘅情況而家咁危險，外父係出咗事，榮秀峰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可能會心軟放棄打官司。咁我攞到二叔嗰啲遺產，咪可攞去救華哲咯。唉，黑心啲講咧就對我哋好嘅，起碼我哋唔使翻去俾假口供啊嘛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只係等個榮秀峰放棄唔打官司啦，我哋之後先翻香港咯喎。係嘛？咁我而家翻去都幫唔到華家啲咩嘅，咁倒不如留喺度睇情況變成點仲好啦。大哥，你就好好啲養病啦，啊！嗰啲事我哋會安排㗎啦。大哥，點解咁多玻璃碎嘅？頭先唔小心打爛咗隻玻璃杯。文石，做咩啊？冇，打爛咗隻杯啫，大哥冇事。大哥唔會有事，大哥一定唔會有事。喺我哋三兄弟裏邊，你係最強嘅。我記得阿爸嗰時同我講，如果打仗咧，我實走得最快。跟住就到二哥，因為佢要孭住阿爺嘅馬走，而你就會殿後，你要指揮一切。你係我哋全屋企人最強嗰個，你點都唔會有事嘅。我去洗手間。我去睇睇佢。
大家會更難受嘅。對唔住，我頭先真係忍唔到。我細個就同大哥一齊嚟到香港行，佢喺我心目中係打不死嘅。就算各位冧咗，頭家散咗，佢都可以頂天立地，從頭嚟過。但係而家佢可能以後都企唔返起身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而家更加需要你堅強啲。屋企已經好亂啦，華姐面臨一件咁大嘅事，有幾多嘢需要我哋去撐住？如果連你都撐唔住，咁華家同華姐就會玩完㗎啦。大哥已經受咗咁大嘅打擊，在公在私，我哋都唔能夠再要佢擔心。二哥，我係咪好冇用？唔係，你係性情中人，我知道。所以呢個時候，我哋需要嘅唔係眼淚，係堅強。為咗大哥，我係唔會俾華哲冧。放心啦，有我哋幾兄弟，個天唔會冧嘅。陳石，專登買咗個膠杯俾你。膠杯好啊，陳石，我頭先諗通咗個道理，做人應該好似膠杯咁，點掟點跌都唔怕爛。你哋話係咪啊？大哥啊，我忽然間諗，如果我哋華捷車所有嘅玻璃全部都用膠做，可能係造車史上一大奇蹟喎！啊！又係三句不離本行，梗係講車嘅你，怪唔知個個都話你悶啦，二哥。邊個咁樣講我啊？邊個講啊？我咪邊個咪邊個咯。我都明白華生你而家嘅心情嘅，不過受害人既然分當晚嘅情形，有就冇市民提供任何嘅線索，我哋都好難。有幾難啫？一句講晒，你哋根本唔想用太多嘅資源去查一單交通意外。OK， 唔緊要，我而家私人懸紅緝兇，我就唔信揾唔到個衰人出嚟。對唔住啊，爸，我唔係有心㗎，我唔知點解個車會突然間失控，我又唔知點解偏撞到嗰個係你，我唔知應唔應該講出嚟好，我好內疚，我唔知應該點。十福，去咗邊啊？打電話俾你又唔聽。啲警察都唔知我嚟做乜嘅。你有個警署啊？係咪查咗啲乜嘢啊？就係咩都查唔到，
佢哋淨係識叫我等，唔通等下個商人會自己出嚟自首咩？所以我唔會再等，我決定咗私人懸紅緝兇。你真係要咁做？個害成阿爸咁喎，唔通我就咁放過佢啊？夠啦，振邦。對唔住阿爸，我嘈醒你啊！俾你揾到佢又點啊？你阿爸係咪真係可以起身翻屋企啊？我知你好戥阿爸唔甘心，但係咁樣追究落去，都唔知是禍是福㗎。你不如就咁放手啦。香港係法治社會，犯咗法一定要得到應得嘅懲罰，唔係邊有天理啊？咁你諗下，你估你阿爸呢個時候覺得揾到嗰個司機重要啊，抑或救翻華哲重要啊？而家邊度撞到我已經係次要，你唔好咁執着喺度浪費時間。你係緊張阿爸嘅，就應該同其他人團結一致，幫助華哲渡過呢一個難關。